呢一條路咧就係中山。唔係咁㗎，自己嘅一個私藏店鋪啊，我哋經常打卡嘅一間店，一面全部都係牛嚟嘅。嗱，掃晒啲招牌啦，雪花係必點嘅，仲有牛脷、牛筋丸、腐竹。我哋因為嚟得太早啦，所以冇雪花食依家。脆口嘅，佢唔係有啲筋咁韌，但係佢係脆咗嗦嗦聲脆口嘅，冇醃製過，但係咧都好嫩，好嘈。中山特產啊嘛。中山就整路咯，修路咯。得。OK，咁今日咩主題啊，Tommy？係咪啊？今日食飯咯，今日早落班，咁咧同大家嚟食嘢。咁依家咧，我哋呢一條路咧就係中山。唔係咁㗎，你要話我依家咧啲有啲凍啦，你要食咩啊？梗係諗到打邊爐啦，係嘛？咁我哋咧就有一間自己嘅一個私藏店鋪啊，我哋經常打卡嘅一間店，叫做楚興汕頭牛肉店。咁佢呢度泊車咧就會比較難泊啲嘅。咁前面即係呢個位置直行嗰度咧就係 VV Park，VV Park 嗰度咧有停車場噶嘛。跟住咧啲路邊都會零零散散有啲停車場咁樣咯。咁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特別係飯點嚟，一定要提前泊好架車。呢間嘢咧佢係夜晚先開嘅，咁就係營業時間係下晝5點鐘到凌晨3點鐘。咁我哋平時光顧嘅時間咧，一般係落班11、2點左右嘅時間啦。咁佢呢間咧係食牛肉嘅，因為特別依家12月份，冬天咧就食牛食羊，我覺得就最啱嘅，係嘛？咁佢呢一條街咧都係屬於食街燒嘅街啦。係啦，呢條路叫做奇關西路，夜晚咧就旺嘅。好似除咗我哋講我哋食緊呢間牛肉店之外啦，咁仲有小龍蝦啦，我知有個叫做楚威總啲啊嘛。咁然後咧仲有係譬如一啲羊肉煲啦。包括啲有啲咩豬雜粥啊，或者燒烤啊等，呢條街係好熱鬧嘅。所以咧，基本上咧係中山，即係我哋講市區，因為要屬東區嘅。中山市區咧，譬如我哋夜晚想食宵夜咧，咁咧基本上就嚟呢度揾嘢食㗎啦。佢呢邊又多嘢食，咁而且啲價錢亦都唔係話特別貴，味道都 OK 嘅。好，咁都好多啲朋友業主佢哋會問我話有咩好食嘅推薦，咁我哋咧就不嬲都係好推薦呢一間嘅，咁佢爭啲咧就係嗰個環境會爭啲咯。OK 嘅，佢夠好食得啦，味道第一。係咯係咯。佢哋呢度咧就係傳統點單嘅，唔使做曲嘅，兩面。咁呢一面咧就係佢哋嘅特色嘢啦，一面全部都係牛嚟嘅。掃晒啲招牌啦，咩鮮牛肉啊、五花牛展啊、花邊肉啊、牛脷啊、胸口油。咁其中咧，我咧首先個湯底啊，大家見到好多嘅。咁咧正常咧就我哋係會點呢個叫做黃豆涼瓜湯底嘅，因為咧廣東天有熱氣係嘛，咁有時候食下呢個有降火 OK 嘅。咁咧啱先 Ruby 咧話要唔要食個麻辣火鍋，但係我覺得對於廣東人嚟講咧，好似有啲嘥，因為唔係主要食潮汕嘅係食牛味，係要食佢嘅原汁原味啊嘛。係啦，嗱咁然後咧其他啲菜咧同大家分享下 share 下先。咁首先咧雪花係必點嘅，即係我哋次次都兩個人都食2碟3碟㗎啦。跟住咧仲有呢個牛胸油，可能好多咧朋友仔未食過嘅，因為咧可能其他地方食牛咧，佢只有潮汕牛咧先有呢個牛胸油，即係佢喺心口位嗰嚿位置嘅。你睇佢好似嚿肥膏，其實佢唔係肥膏嘅，但佢煮完之後咧係挫挫聲好脆嘅。咁而咧我食呢啲牛咧，我好中意質啲沙茶醬，仲有牛脷、牛筋丸同埋嗰個腐竹呢幾樣啦，一碟點嘅。咁我哋點睇先啊？同大家講個非常之唔好嘅消息，我哋因為嚟得太早啦，所以冇雪花食依家。所以咧，以後同大家建議嚟食呢間店咧，我哋唔可以太早，都唔可以太遲。太遲咧就食晒，太早咧就未到貨。咁咧，我覺得可能7點零鐘食咧就啱啱好啦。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啲菜咧好快5到10分鐘咧全部上齊啦。跟住湯底啦，黃豆苦瓜煲湯底。咁我哋有冇啊嗱，好足料啊！呢啲清熱解毒最啱廣東人㗎啦。好，咁講下我哋點啲咩先。嗱，首先咧呢個咧
記得呢個叫嫩肉啊，就係最基本嘅即係牛肉啦、嫩肉啦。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啱先我講嘅叫做胸口油，胸口油即係佢係牛油，但係咧你冇見佢一嚿油咁，佢一啲都唔滯，係脆口爽口嘅，一定咧我中意質超多沙茶啊，超多佢哋嘅沙茶醬覺得好好食。咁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做叫咩？叫肥牛。叫肥牛，因為冇雪花啦，咁咧就用肥牛嚟代替啦。然後呢個咧就牛脷，牛脷好新鮮。大家可以睇下，全部現切嘅。咁咧佢就同我哋食啲日本和牛有少少唔同，咁就打邊爐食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叫做五花子，佢就脆口嘅。五花子一個就係食咧，即係佢唔係有啲筋咁韌，但係佢係除咗嗦嗦聲脆口嘅。咁跟住吊龍咧，佢就係啲絲紋都多，佢又會有少少肥，但係咧始終最中意食嘅係雪花，今日嚟睇都冇，可能我哋坐多2個鐘咧，佢就有嘅就。嗱，跟住咧，咁呢啲係肉啦，咁我哋菜咧就點咗腐竹啦，炸腐竹。炸腐竹我覺得打邊爐都好食嘅。咁然後跟住咧，如果大家人多咧，都可以試下佢哋嘅粿條插，係啦，因為咧佢哋粿條咧，大家可能自己睇咧就似河粉啦。咁咧平時我哋食嘅比較多，大話就叫咩乾炒牛河。咁咧潮汕做法咧係濕炒粿條。咁咧佢就係會放啲芥蘭啊，放啲牛肉啊，咁有少少濕濕地嘅，幾好食嘅，大家可以試一試。咁就坐2個鐘，一陣睇下有冇肥牛食。啲水咧一定要夠滾，開到最大，大概6個7-8秒鐘。夠啦吧？我覺得咁樣就 OK，差唔多啦，好嫩。唔使3上3落，1上1落就差唔多。有少少血色，齊嫩啊！呢啲又啱啱好。咁咧佢呢啲牛肉因為都好新鮮嘅，全部係現切嘅嗰邊，咁咧每一樣都唔使好耐，佢只有胸口油咧可能淥落去咧，可能分2分鐘啦。其他啲基本上我同你講咧，其實咧呢個淥得越耐咧，佢就越爽。越爽啦，即係正常你分2分鐘都食，你耐啲咪好食啲咯。咁又牛筋魚咧，我哋而家冇點，因為呢幾日食得有啲多，但係咧大家都可以試一試。咁呢啲咧基本上係6個幾秒鐘個變色咧，一收咗咧咁就可以食得㗎啦。超濃呢個先係肥牛。你咁樣比一下，對比一下，你夾起身啦。肥牛咧，佢係有啲油。呢個有多油啲嘅。你再試一下這個，看一下口感有冇不一樣。有咩區別嗎？肥牛咧又多啲肥膏，然後咧佢肉咧冇呢個叫咁厚身、咁厚肉。問下佢啲雪花到未？我一直在心心念念你的雪花。然後這個是牛仔五花子。五花子，佢有3花同5花。這個要是涮久了，它都是很硬，就這樣子是最剛好的，帶點紅色。呢個咧係脆嘅呢個，因為牛展肉都叫3花子或者5花子。潮汕牛肉嘅標準嚟嘅，嫩肉，佢冇咩肥肉嘅。點樣講咧？我想講嘅咧係，它沒有進行過醃製，然後但是係很嫩。冇醃製過，但係咧都好嫩。但係我就係中意食有啲肥膏嘅，呢個冇肥膏。我們不適合。係試過。佢哇！因為我哋食起身咧，就食到中意食嘅，我哋就食咯。靜喺度食。好食。呢啲味道咧，要大家坐喺度一齊都食嘅，先感受得到好唔好食。所以大家過嚟中山有得食。
牛脷。煮到差唔多嘅時候咧，佢邊邊咧會有啲咁嘅泡泡嘅，咁大家咧就一定要撈起身，因為佢呢啲係啲血水。煮完之後就會咁嘅，咁撈起身攞個老碗裝起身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就會影響啲口感，冇咁好食嘅。呢個係牛脷，牛脷。好脆。我哋已經食飽咗啦，咁食飽啦，依家6點幾，已經爆晒棚啦。消費咗205蚊，咁大家覺得抵唔抵啊？我哋點咗吊龍、嫩肉、肥牛、五花子、牛脷，仲有一個咩啊？腐竹。唔係，仲有一個空口油6個。啊，6碟肉。唔止吧？係啊，6碟肉加埋一個菜啊嘛。係咩？哦，咁仲加埋個湯底啦，係咯。就差唔多啦，我食啊，但係好食嘅。呢間治士尼都唔踩雷，係值得嚟。我覺得係中山除咗食奇魚餃同翠華灣之外咧，都係要打卡嘅一樣嘢嚟嘅，係啦。咁跟住依家6點幾啦，嗱，俾大家睇下個後面。依家已經係坐到爆晒棚啦，佢2層，1樓已經坐滿晒，坐到嚟出邊啦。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啱先講嘅呢條宵夜街咧，已經開始陸續有人氣啦。我已經聞到燒烤味啦。係啦，前面有燒烤檔啊，咁左邊啊嗰邊啦，嗰邊就係VV Park 啦。我見到嗰個谷。啊，就係 VV Park 啦。咁樓下就好多宵夜檔嘅。呢一條路一直行過去，全部都係。跟住咧呢邊一條路行過去咧都係。呢邊咧呢條路過去咧。有間叫做魚啲嘅，都係食潮汕菜嘅。咁佢有啲潮汕打冷，有打冷食，同埋食啲番薯粥，啊，都幾好食嘅。佢嗰啲炒啲番薯葉啊，都 OK 嘅。係咯，咁呢度就非常之有生活氣息嘅地方啦，係嘛？咁就大家係經常嚟中山，除咗話我哋去行商場啊，嘛去富華城行公園之外，咁都避唔到就係平時我哋食嘢啦。咁就食宵夜係嘛？咁我覺得呢條街咧就真係非常之貼地嘅，係貼地嘅。咁大家話有時候肚餓係嘛，唔想外賣喎，約翻朋友出嚟飲兩杯係嘛，食下燒烤，食下小龍蝦，食下牛肉火鍋、羊肉煲。基本上我哋講得出名嘅食宵夜嘅類型咧，呢一條街咧都可以滿足得到大家嘅。所以話大家如果嚟呢邊特別可能想飲酒上咩咧，建議就打車嚟啦，就唔使揾車位，同埋又唔使揾代駕打車。但係咁呢個位置係屬於東區嘅，東區。咁就呢條路叫奇關西路，或者大家直接導航呢間叫做楚興楚興汕頭牛肉店。咁嚟到呢個位置咧，咁就呢幾條街咧。呢度叫做南下。南下係對面，南下新碼頭係對面，佢係南下新碼頭嘅對面。我點去賣佢呢一 part 全部都顯示係南下。對面係南下新碼頭嘛，但係大家唔使理喺邊度，你知啦，呢個東區導航呢度，咁就嚟呢度有得食，有得食就得啦。咁當然大家唔知道或者 WhatsApp 電話嚟揾 Tommy，咁 Tommy 我咧發啲定位俾大家嘅。咁其實我覺得中山都係好多除咗乳鴿之外嘅美食嘅。咁大家如果想了解更多嘢，或者係想除咗東區之外邊度仲有嘢食咧，咁都可以聯絡我哋。咁我哋都將我哋平時食到嘅、見到嘅咁就分享俾大家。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